我覺得黑幫啊、江湖片啊，其實呢啲片都係港產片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嚟嘅。近年嘅江湖片，我覺得可能比較着重打打殺殺多啲啦。咁所以今次呢套戲比較有別於其他嘅江湖片呢，係因為我哋套戲係着重情懷多啲嘅，即係一個黑社會嘅興衰啦，同埋究竟成個社會有啲咩轉變啊？會令到黑社會可能同以前嗰個即係要轉型啊，係可能有地產嘅關係啊，又或者物價嘅關係，即係所有嘢。咁所以我覺得即係睇嘅時候係即係你會感受到一個香港獨有嘅情懷喺裏面咯。發展商咧收購你個鋪位，我係特登想同大家傾下個條件問題。我哋唔會搬㗎喎。我哋講道義講義氣嘅，同嗰啲淨係講錢咧，唔講道義唔講義氣啲古惑仔咧，好大分別嘅嚇。以前嘅幫會咧就比較講道亦有道，即係講下義氣啊，講兄弟情啊，唔同而家咧啲所謂黑幫咧而家啲黑幫比較似爛仔、流氓多啲，啊，同我哋以前嗰代咧係有少少分別嘅。好，你個街啊！你咩咁飛啊？其實一埋位啊，大家係演個角色已經全部都係以前嘅，講緊以前嘅黑幫嘅電影嚟嘅。係，但係入邊咧呢個黑幫電影，我覺得係就係我哋唔係成日講打講殺嘅，但係一樣係好係好 fair 咁樣，好開心咁樣嘅黑幫電影。而家我哋要拍翻嘅以前地道嘅香港嘅黑幫電影嚟講，係好珍貴㗎。我對邊嚟㗎？